200-300蚊。啊，佢成幾廿隻，仲先你想賺好多啊？唉，啲手嘢頭切痛，收貨馬高飯啊，揀咗咁多出嚟啦。上個月嗰4張板嘅30萬啦，差唔多啦，大概就有百零隻咁上下啦。揀咗廿幾隻出嚟啦，呢啲冇辦法噶啦，一就掟咗佢，一就擺喺翻工場嗰度，基本上冇咩用啊呢啲馬高飯。老夫子，咁樣嘅去邊啊？係嘛？你攞手貨處理下，我等咗佢啦，準備。即係抌咗佢啊！新貨嚟嘅，咁鬼多就係新貨，你抌佢點解喎？貨尾嚟噶嘛，問題多啊嘛，係你唔明嘅。屌，不如你緊要睇唔出嚟㗎？你不如俾我街去買。呢隻貨咁好睇啊呢隻貨唔賣得嘅，真係唔賣得嘅。我係過嚟同你睇睇。你唔敢賣啫，我係唔賣呢隻嘅喎，真係唔賣。咁你俾我賣啊！賣你先頭，你翻嚟睇睇你就知啦。嗱，或者你過嚟睇下手貨你就知啦，點解唔賣啦？嗱，你睇睇到未？睇條裂未？係咩？呢條啊，有裂唔係好正常咁啊，翡翠啊！絕大部分都係有問題嘅，你睇點搞啊？呢啲咁驚閪啊！屌唔得外嘅，面啲人都係咁賣，你唔賣不如俾我賣啊！唔得，我就肯定唔賣啦，手貨。咁你俾我賣，俾我去揾錢啦！唔得，你要揾錢嘅話，可以攞其他個手俾你睇就得㗎，呢手唔得。但你自己睇睇就得啦。手貨我夠知㗎啦。呢啲咁你自己又係做加工嘅，呢啲咁一倒角咁就冇啦，怕咩？係大幾長啊嘛嗱，佢呢度仲有啲㗎嘛，佢唔單止係嗰度。睇到未？咁明顯，佢內邊又有少少，全我都係揀過啦。你都費事睇呢手嘅，你要睇嘅話，我俾手好嘅你睇，俾手啲包你有得執嘅。有幾好啊！你睇睇咪知啦。因為你攞呢手咧，攞呢手，包保你可以賺到200-300蚊一隻。 200-300蚊一隻。啊，佢成幾廿隻，仲先你想賺好多啊？我平時都係咁嘅咋。冇人中意㗎，而家外面啲人全部都中意呢啲紙嘅。你要睇紙嘅，過3-4日嗰陣啊，我啲貨頭全部出晒嚟嗰陣你過嚟，我留20隻俾你得咪？你不如而家呢手貨就買。呢手唔係，呢手有問題嘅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做生意唔係咁做㗎，大哥。各有各做嘅，唔得嘅。你話到呢手我肯定唔俾嘅啦。你唔俾我咁，你攞去做咩喎？我就喺度擺住佢咯，擺倉庫咯。就一咪就掟咗佢，反正肯定唔係收我自己。哇！你寧願掟咧佢，你都唔俾自己兄弟。妖，冇講呢啲大菜。做兄弟邊係咁做㗎？就係兄弟，我先叫你冇賣呢啲貨，知嘛？列多太多啦，以後冇回頭客嘅，冇唔得唔得。你信我講啦。唉，我都費事。嗱，呢手你可以攞㗎。都話呢手冇人中意喎。嗱，呢手我可以保證你可以揾到300-400蚊一隻。300-400蚊。你要睇嘅話咧，自己有啲貨頭位翻嚟嗰陣時，我再俾你睇。過幾日再算啦，費事同你咩？喂，舅父，嘥你反正都係掉㗎啦，點解唔賣賺啲錢啫？屌，你都混吉嘅，你睇下呢貨點賣啊？點賣呢貨？叫你跟場睇啦嘛。哎呀，你賣平啲都可以嘅啫。呢隻貨我就絕對唔會買嘅，我同你講，好似呢種料嘅貨嘅話咧，打死我都唔會買，我寧願掟咗佢都唔會買。你都係啊，好似呢啲貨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偷偷地攞出嚟賣，話知啊？我真係碾死你啊！嗱，你睇點賣啊？呢啲貨，你對得人字咩？睇到未？唉，咁人哋客人買得舒服咪得咯。唔得，你起碼最少要良心嗰間過得起。嗱，呢啲同賣流嘢有咩區別啫？係嘛？所以呢隻貨就肯定絕對唔可以賣，我話你知啦，唔好同我講啦。